感受咧，梗係好開心啦！咁多同學仔一堂，佢哋咁多小組，咁啊大家嚟分享下呢個熱鬧啦！呢度咧就係老友網嘅，就為一長者服務啦，就服務咗好耐啦，大家都知道啦，就係而且係非常之成功啊，所以亦係得到啲嘉許，而且咧就好多老友記咧，亦係攞到金獎啊、銀獎啊、銅獎啊，大致上我哋今日咧有成200幾人嚟到參加嘅。今日咧就係多謝 Cindy 啦，同埋所有嘅同學啦，見到我面咧都咁開心。咁啊，上個匯星匯影嗰啲同學咧都係咁開心，個個做到啲好嘅影片，同埋咧喺呢度咧，我祝福佢哋嗰位同學咧身體健康，學業有成。多謝。就唔係，我首先就好多謝所有中心對呢個活動嘅支持啦嚇。咁今年咧，我哋係1年1度就獎勵啲中心同埋佢哋嗰啲參與嘅人士啦。咁咧就我哋主要咧就係鼓勵佢哋終身學習啦，鼓勵佢學以致用，咁啊令到佢學有所長咁樣樣係啦。咁啊再一次咧就多謝晒咁多位出席嘅我見到我哋嘅你哋老友記係啦許伯係啦。咁啊，大家好，我係社聯嘅 Tony 啦。咁啊，好高興喺度同老友網嘅同工啊、義工一齊見面啦。每年我哋都會搞一個咁樣嘅頒獎典禮，係鼓勵啲同工同埋鼓勵一啲學員去參加唔同嘅課外活動啊、唔同嘅遊戲啊咁樣嘅。我哋希望鼓勵終身學習啦。希望出年嘅同一時間，我哋見到多啲嘅老友鬼一齊喺度再聚一堂啊！我哋今年玩得開心啲，出年繼續玩多啲。好，多謝。今日我好開心啦，即係好快我哋有1年就呢個地區數碼嘅活動啦，咁就希望我哋繼續努力，咁啊推動更多數碼服務俾社區。多謝大家。係今日好高興啦！我哋老友網啦有192位嘅得獎者咧嚟到地區數碼聯網嘉許禮2010年嘅數碼港呢度舉行頒獎典禮。我哋好開心咁多位嘅同學都經過1年以嚟嘅學習嘅成果，得以到有呢個嘅獎項。再次鼓勵大家咧繼續積極學習，努力持續進修，一齊咧扶老上網。老友網咧有個理想嘅，我哋認為咧長者係有權利、有能力，亦都有需要咧，係使用多啲電腦技術咧，去改善自己嘅生活。咁今日呢個典禮咧，係證明咗長者真係有呢個咁嘅機會。咁我哋好高興，亦都會繼續努力。咁希望大家一齊繼續努力。今日能夠接受林叔你嘅訪問咧，其實係我嘅榮幸嚟嘅。今日我哋呢個活動咧，其實正咧就係數碼呢個鴻溝啊，同埋應用呢個資訊同埋科技嘅技術咧。其實就唔係淨係年青人嘅，其實任何年紀都適合。所以呢一個網站咧，我非常之認同你哋嘅宗旨，係咧能夠多啲老人家咧可以用呢個互聯網去接觸嘅外界咧，將我哋嘅生活嘅圈子嘅空間咧係擴闊咗好多。所以咧希望你嘅網站咧係繼續係加快同埋加大嘅發展咧，等更多嘅長者咧有機會能夠上網享用你哋嘅服務嘅。呢個咧都係我哋嘅共同嘅目標同埋我哋共同嘅理念嚟嘅。我哋希望咧我哋攜手合作，能夠多啲長者咧嚟享用呢個互聯網嘅世界。多謝林叔。好嘅，好多謝你。老友網咧唔淨止係今次個地區聯網呢個活動啦。喺好耐我哋喺推動數碼共融裏邊咧，老友網呢一個好重要嘅我哋一個嘅夥伴嚟㗎啦。咁今次得到政府嘅資助咧，推動呢個地區聯網嘅中心咧，咁老友網率先咧就啟動佢哋嘅網絡咧去支持啦。咁今次好明顯咧，睇到老友網好多老友記咧都攞到金銀銅獎啦，唔單止係學習獎、技能獎、服務獎、應用獎，通通都攞齊。咁我都好希望今次攞獎嘅老友記咧，能夠鼓勵更多嘅老友記嚟參加，咁將我哋呢個互聯共融呢個信息啦，亦都老友記唔好蝕底啊！你俾年青人，俾好多人都好叻喺網上裏邊，你 serve 得好叻嘅。咁希望你哋學識咗即係資訊科技啦，能夠開心啲啦，亦都多啲去參與到社會啦。咁希望參加老友網嘅
老友記越嚟越多，亦都將呢個嘅。Okay. So I think using IT, using computers is a great way for people to stay young, to keep their brains active, to stay in touch with their family, their friends, all around wherever they live, and to really make sure that they're getting the best out of life. So to find out where you can go to buy things, where you can go to meet people, and to stay, as I say, to stay in touch with everybody. It's a tool for extending your heart into the community. 其實非常之好喎，係因為我哋啲長者其實佢都成日同我講啦，學電腦其實唔係好難嘅啫喎，佢哋個個都學到喎，係咪？咁佢學到咧就開心啦，又有信心啦，非常之開心嘅嘢。咁首先好恭喜老友望各位得獎嘅朋友啦。咁呢個得獎一啲都唔簡單，咁希望可以大家繼續努力。咁主要我覺得即係特別喺呢個視訊組咧，我覺得真係好有意思。因為咧，其實我哋都同老友望一路合作咗好耐，由以往即係基本嘅應用，去到而家咧，真係可以話一啲多媒體Web 2.0呢啲咁樣嘅應用上面咧，越嚟越見到咧老友望都係即係與時並進。咁希望我哋嚟緊更多啲合作啦。咁特別係你話係關於數碼視訊錄影剪接咧，其實數碼港有好多呢方面嘅設施嘅。咁我亦都希望有機會可以同老友望嚟緊更多啲合作。大家可以多啲嚟睇下，使用下我哋嘅設施，令到我哋嘅唔同嘅多媒體嘅短片咧，更加係精益求精。互聯網專業協會 iProWay 咧，我哋好開心咧，同社聯啦，同埋數碼港咧一齊合作做呢個數碼社區中心嘅聯合服務㗎。喺呢個聯網裏邊咧，我哋一路咧喺呢1年以嚟咧，就已經係推動到有33間數碼社區中心嘅成立，提供嘅服務咧係有超過萬嘅市民咧係能夠受惠嘅，當中咧尤其是以年青人咧同埋長者喺呢方面咧係特別喺呢方面咧係能夠利用到呢個數碼社區中心咧喺互聯網學習同埋喺服務社會方面咧係用得最多嘅。希望咧我哋數碼社區中心聯網咧，我哋係會喺嚟緊嘅未來繼續嘅發展，繼續為我哋唔同嘅受眾啦喺縮窄數碼隔膜方面咧做更多嘅工作。希望繼續有大家嘅支持，多謝。